今集去咗首爾食嘢，試下當地嘅美食，睇見都好想食啊！鍾意嘅話記得訂閱、讚好、留言、分享。大家好，我係紅豆 T， 今集就喺首爾。朝早呢就去食粥，叫咗個海鮮粥、章魚牛肉粥。粥呢就比較結身嘅，味道都唔錯。跟住去咗呢間燒韓牛，叫咗啲韓牛，入面都係用炭烤爐燒嘅，牛肉都有肉味。跟住叫咗個牛骨水拉麵，麵都唔會腍嘅，都好好食。經過南大門街邊煎餅，買咗過嚟食，口感軟糯，味道都唔錯。呢間食馬鈴薯排骨湯，食煲湯豬骨，味道就一般啦。呢間食炸雞嘅，皮脆內嫩，味道都唔錯。去食神仙雪濃湯，叫咗個雪濃湯，味道清淡，配飯食都好食嘅。間唔中食下清淡啲，都可以清下腸胃。跟住去咗呢間食烤肉，先嚟咗呢啲前菜。有金筷子同金當字喎，有人幫你燒埋，唔使自己燒。牛肉都有肉味，包埋啲菜真係好好食。呢間出名食豬腳嘅，豬腳就冇豬鬚味，夠腍滑夠味，真係唔錯。去咗廣藏市場，試下糯米麻花卷，現場即整嘅喎，新鮮好食，仲要就係熱嘅，真係唔錯。最後行埋明洞洋果店，好多麵包啊，好靚，好吸引。今日行程完結，鍾意嘅話記得訂閱、讚好、留言、分享，再見。